各位小朋友，今次我哋講嘅故仔係叫做小老鼠大口咬。有一隻好肚餓嘅小老鼠跑咗過嚟，佢睇到啲咩呢？佢一啖咬咗落去，原來係貓咪條尾啊！貓咪嚇到喵喵喵咁樣叫，然之後喵咪就一啖咬咗落狗仔嘅尾巴度啦。狗仔俾貓咪咬咗一啖之後，佢就喔喔喔咁樣喺度叫喎。然之後狗仔嚇咗一大跳，就追住隻豬仔嘅尾巴嚟咬啦。豬仔俾狗仔咬咗之後，就呱呱呱聲咁喺度叫。然之後豬仔就見到牛嘅尾巴，佢就一啖咬咗落去。牛俾豬仔咬咗尾巴，就嚇到喺度嗷嗷嗷喺度叫喎。牛見到老鼠嘅尾巴，佢就一啖咬咗落去。老鼠俾牛咬咗之後，老鼠就喺度吱吱吱喺度叫。之後佢哋喺度咬下咬，轉下轉，大家一齊咬咬咬，轉轉轉，就喺度大口咬啦。各位小朋友，呢個故仔就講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